我吃了水不来。你这俾我打。你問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係啊，你哋係咪喺外國翻嚟啊？係啊，點解會嚟呢度食飯嘅？出名咯！今日食咗啲乜嘢啊？我哋今日食咗嗰個龍躉兩味，燒腩仔拼叉燒，牛餅，豆麵，仲有咩？仲有呢個係啊，係呢個布甸，係啦，係啦，係咪啊？仲有冇？都係揀啲懷舊嘢啊！啊，仲有豬肉燒賣，豬肉燒賣喺呢啲外國冇好難有得食係咪啊？有啲酒樓有做，但係做得唔靚。即係佢哋唔係個做法唔同咯，係咪啊？係啦。即係呢個味道就始終都係比較係懷舊嘅味道，翻到嚟香港我哋蓮香樓先攞到呢個味道啊！家鄉啲味道啊！好啊，多謝你哋，多謝晒，喂，hello，Jeff，喂，喂，水哥，點啊？喂，點啊？啲嘢好冇得頂啊！係咪真係好食先？全城最好。啱食啊！啱食啊！唔好食就退㗎啦，知唔知啊？好，唔好食就退啊！好，多謝你，多謝大家，好。